好啦，繼續咧就喺恒興，就麻煩阿坤哥去今日介紹呢一隻海產嘢啦，海味嚟嘅嚇，海產嚟嘅，但係咧就攞嚟入藥喎嚇，即係好似啲硼魚腮咁。咁啊呢隻係咩咧？你介紹啦。呢隻叫做雞泡魚膠，即係雞泡魚啊！你立亂捉到你上嚟食，立亂唔識湯咧，中毒嗰啲雞泡魚嚟嘅。哦，咁但係呢個係雞泡魚個魚湯，咁湯都係啊醬咁樣。咁佢到底點樣會醬嘅？抑或係上水之後吹脹佢先去曬咧？我懷疑都係上水之後，好似以前而家啲花膠桶咁樣。以前嚟啲花膠桶係扁嘅，一隻搭一隻就紮個扁晒。而家咧就唔係揾支竹撐開個花膠桶，等佢曬乾咗，就等佢個醬即係裏面都一定乾㗎啦。一定乾嗱，呢個方法係好嘅，因為起碼係乾咗，乾透就唔會臭，唔會變。咁啊，今日點解要講雞泡膠啊？咁啊，同藥有乜關係啊？咁但佢又唔係藥喎，但係咧佢就醫女人婦科。個婦科有嗰個不良嘅白帶，即係話喺佢嗰個生殖系統裏面咧有菌，嗰啲白帶出嚟有味臭，咁樣情況底下咧，即係話有病啦。咁有病就一定馱唔到細佬哥啦，貓貓落地，唔好阻住。所以招財貓佢招嘅貓公嚟。落地啊，乖仔啦，係啦。咁咧。佢咁咧就有嗰啲咁嘅情況底下，女人咧就食呢一個雞泡膠，食咗就醫好咗個白帶嘅。咁白帶有良性，有不良白帶。即係冇帶菌㗎啦。係啊，冇帶菌嘅，食咗之後就冇咗帶菌嘅白帶嘅。佢冇味道㗎啦，變咗冇味。本來有菌係馱唔到 B 嘅，一定㗎呢個。一定㗎。咁你一食咗佢之後咧，就轉食一隻白花膠。我又要轉嚇，食咗醫好咗，係啊，醫好咗啦。咁就轉食一隻白花膠。白花膠咧就一陣間我哋喺另一輯會再講，咁就會有懷孕嘅機率係好高㗎。嚇，咁好多人唔知道咧，喂，雞泡膠你藥材鋪賣啲嘢嘅咩咁？咁唔係因為要賣花膠，係因為佢係醫到某種病，醫到頭先我講嗰啲病嚇。咁以前嘅藥材鋪咧，一個敏魚，一個白花膠，一個雞泡膠係一定有嘅。點解佢係醫婦科病同埋不孕症嘅？咁今日拎出嚟講俾大家聽，俾人知道下，呢啲除咗係食鵝引好食之外咧，仲可以醫病。咁食雞泡乾就冇用㗎喎，係雞泡魚膠先有唔同。雞泡魚乾咧，我就唔敢介紹，因為我驚佢有毒嚇。雞泡魚乾就唔敢啦。乾咗曬咗就可能魚乾係雞泡魚嘅乾啊嘛。係。喂，咁啊點樣食咧？咁你一個個唔係咁樣咬嘅，係咪？嗱，我好簡單，我哋揾煲啲薑葱水，煲行薑葱水之後咧，薑葱水，咁煲行薑葱水抌落去，冚埋蓋熄火，焗佢一陣間，佢成個軟晒身㗎。所有薑葱水倒晒佢唔要，跟住咧，淨係食嗰個嘢，煲湯。再攞出嚟燉湯。咁啊簡單啲，唔使落咩嘢肉啊，咩成個放粒鮑魚柱就得㗎啦。咁佢都有鮮味㗎啦，呢樣。有少少腥味。有腥味。嗰頭先。不過你薑葱就冇薑葱就幫我劈嘅。咗啦嚇。咁你再咩嘢？你可以放塊果皮。放塊果皮，乾瑤柱，咁就唔需要又買雞又買豬肉，需要㗎啦。如果你出水咧，加些少酒落去係最好。係一定㗎啦，係啱。你出水咧，加些少酒，你將佢腥味咧就辟咗去。係。酒啊！白酒米酒。但係如果佢唔收身，仲係繼續漲咧，你揾支針篤一篤佢試，咁啊一陣間咧就放咗啲。應該就係咩㗎啦？呢度睇唔到，佢係有口出入去吹氣㗎喎。嚇，係呢一個咁講佢又係漲喎。嗱，佢唔穿窿㗎嗱，呢個完全冇穿窿。你話佢應該喺湯魚嘅時候已經吹漲咗㗎啦。
或者佢湯魚上嗰陣時佢吹漲咗上到嚟嘅，你一刀落去佢都唔識放氣嗰陣時，咪成粒咁嘅湯。可能係啦，咁啊啲就係嗰個雞泡魚醬嗰個嘢嚟嘅咩？係啊，升降器啊，係咯，魚啊，攞嚟升降㗎。魚泡係落即係個魚泡係咯，上啊！呢啲好大條㗎啦，呢啲咁大條㗎啦，呢啲咁大條㗎啦已經。好大條㗎啦啲魚，有啲仲大㗎啲。我哋僆仔釣雞泡魚嗰陣時，咪成日釣手幾多隻好大啊！咁就漲大個肚腩啦，係嘛？啲錯你釣到佢上嚟，佢自然本來咧就細細啦，一路自己一路扯到條魚好大條㗎。哦。你以為佢瓜咗啊？點解你甩落去？係啊，咁走。係啊，即係上水都唔死嘅啲雞泡魚啊！唔死嘅，係咯，捱得好耐㗎佢。咁就最緊要劈咗啲聲，係薑葱水整完，咁啊然後再攞去燉湯。個光瑤柱啊，係都冇乜所謂嘅，我諗啊，冇所謂，果皮當花膠咁煲都得。冇錯，都得㗎。光瑤柱啊，攞頭嗰煲啊，係啊，又得㗎。即係你最簡單，頭先我講個方法咯，淥咗佢之後就一光瑤柱加啲滾水咁啊，燉佢1個鐘到，就連湯連膠食埋佢，就係咁啦。專醫婦女個不良白帶。哦，同埋啊唔係喎，會生仔又另外一招㗎啦喎。會嚇，但係你唔醫好咗個白帶咧，永遠都糖唔到㗎。哦，就咁嘅。哦，嚇，因為你個系統有病㗎嘛。係咯，個系統有病啊，所以有病毒喺度，所以就糖唔到 B 嘅。好。咁嗱，你啲後生嗰啲啊學啊，我哋冇呢個系統病毒，冇呢樣嘢㗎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嗱，今集咧就因為都仲喺度做緊生意嚇。咁就到此為止先啦。咁下一次咧，我哋再介紹嗰啲白花膠係咪？係。好啦，咁啊麻煩阿坤哥啦。咁啊希望大家咧，如果中意呢集咧，俾個點讚我哋啊，分享啊，訂閱好啦。咁又下一次啦，下一次我哋白花膠之夜唔係喎之日再見嚇，拜拜。拜拜。